好啦，今日咧頭先講咗啦，脊椎神經科係啊咁啊，我哋一定要揾佢哋嘅即係專科醫生陳浩然醫生啦。Hello，早晨。早晨 Connie Chan 啊，早晨。咁啊，同我哋講下咧，其實好多人就知道有脊椎神經科 chiropractic，其實佢個起源來源係點嘅咧？好多人都唔知我諗。係啊。其實幾近嘅脊骨神經科嘅起源。咁啊，脊骨神經科咧就本身咧就係起源於呢個大衛帕馬醫生，英文叫做D.D. Palmer。OK，咁本身佢係一個加拿大人嚟㗎。哦，係啊，就係呢個啦。就係呢位啦，係啦。 OK 咁咧佢就喺Port Perry出世嘅。哦，咁即係 Pickering 附近。安係啦。咁咧佢就本身咧就喺20歲嘅時候咧就落咗去美國喺 Iowa 呢個地方咧就去行醫咁樣樣。咁第一個 adjustment 咧就喺嗰陣時發生嘅咁樣樣。咁嗰個日子咧就係1895年9月18日。咁啊有醫生梗係有病人啦咁樣樣。哦，佢就第一個咁樣做啦。係啦。咁個病人咧個名字咧叫做 Harvey Lillard，Harvey。OK 啊 Harvey。咁啊 Harvey 咧其實就喺當時咧就係幫大衛帕馬醫生咧係做呢個清潔嘅啫，一個清潔工人嚟嘅啫。咁佢就17年嚟咧都其實左耳係聽唔到嘢㗎。咁有一次機會咧就係大衛帕馬醫生咧就幫Harvey 咧做個檢查，咁發覺咧胸椎第4節嗰度咧就有少少移咗位噃。哦。咁喺我鬆翻會唔會話俾我聽係聽翻喎佢？係咯。係啊。就係咁。就係啦，係啦。哦，原來兩次出門之後，係啦，咁就聽翻嘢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呢個就係嗰個起源啦。咁而家喺 Port Perry 咧都係有一個紀念公園嘅。哦，我哋睇好似有相嘅喎 Port Perry 有個公園就紀念呢位醫生，我哋呢個啦。係啦。有幾張相有唔同嘅角度啊 ，Daniel David Palmer。係啦。咁啊，第一位咧就係呢個脊椎骨神經科嘅醫生係啦，呢個就係個創始人啦咁樣。係啦。好啦，咁啊同我哋講下咧，其實喺呢個脊骨神經科裏邊咧，佢個背後嗰個理論啊，或者嗰個理念係咩？其實脊骨神經科咧，我哋咧係相信咧成個人啦，OK，包括我哋嘅內臟啦，OK，我哋嗰個肌肉啊、關節啊、骨骼啦，都係由個神經系統去控制嘅。咁當然啦，神經系統嚟講，梗係由個大腦開始一路去到個脊椎啦，由脊椎骨包住，而有神經根生出嚟咁樣樣。咁所以咧，嗰個神經系統咧係控制我哋身體上每一個地方，幫我哋去平衡我嘅每一個機能咁樣樣。咁但係咧，當我哋嗰個脊骨係有少少移位啦，OK，移位。咁我哋英文咧叫做 subluxation，OK，sub 嘅意思就係 under，好似十米咁樣啦。luxation 嘅意思係 dislocation。咁有少少移位嘅時候咧，就會影響到神經系統嗰個運作。當我哋神經系統運作係有影響嘅時候咧，我哋個身體嘅機能亦都會有影響，而對最尾個結果咧就係我哋有病啦。咁所以脊骨神經科醫生咧，主要咧就係話幫嗰個病人將個脊椎骨復翻位，而令到神經系統可以自然咁樣運作翻，咁咧就可以幫到病人去治療翻佢自己嘅病啦。OK，咁你復翻位嘅時候，我諗大家都知道好多時我哋會叫嗰樣嘢叫 adjustment 啦，即係你去 chiropractor 嗰度去幫你矯正啊，矯正翻佢。咁其實真正咁樣去矯正咧，你係點樣點矯佢咧？點整佢咧？點整翻佢咧？其實矯正咧，其實有好多嘅方法嘅。OK，咁脊骨神經科矯正好似同西醫開藥一樣啦。OK，有好多唔同嘅方法。咁啊，大部分嘅脊骨神經科醫生都會選擇佢適合佢自己嘅方法去做咯。OK，咁其實矯正咧係需要幾樣嘢嘅，要好細心咁樣做嘅。OK，我哋要好快速。OK，我哋要好窄幅 ，OK， 同埋要好準確咁樣樣去將個關節去復翻位。咁當我哋復翻位嘅時候呢個關節嘅痛啊，嗰個僵硬感就會減低。咁同埋頭先你都有講到啦，關於嗰個 pop 一下，即係拍嗰個聲咧。好多人啊，我就想講安唔安全，因為好多朋友話：哇，我有經驗，你幫我 lock 一 lock 頸啦，孭住對方咪 crack 咁樣，然之後仲有啲按摩企你背脊踩啊，係咪都係做咗嗰樣嘢咧？其實就好危險㗎，即係我唔會鼓勵咧其他人咧就咁樣做，因為你係唔知道你做緊邊一個位置係邊一個地方。咁講翻嗰下聲音先啦，OK， pop 一聲嗰下其實咧就其實係個關節復翻位嘅聲音，加埋最主要呢樣嘢就係裏邊有個 gas bubble 咧係會 release 咗嘅。咁所以個 bubble release 咗之後咧，先至會有呢個聲音嘅。係啦，所以好似我哋掰手指咁樣咧，都係類似嘅原理。咁建唔建議啲人即係嗱 massage 的確人去做 massage 啦，massage 冇咪按肌肉啫，即係唔好立亂俾人整骨嗰啲。冇錯啦，冇錯，因為佢唔知道我哋做緊邊個位置，而我哋脊骨神經科醫生咧做咗咁多年嘅學習咧，都係 train 去做呢一樣嘢，所以呢個就嗰啲人就冇 train 就企上嚟亂咁踩。所以比較危險。咁如果一個新嘅病人啊，我哋譬如有時嗰啲咧，幾時要即係
去揾一個即係第一次去揾一個你哋嘅醫生呢一類嘅醫生，要留意啲咩？注意啲咩？嗱，第一次嚟到嘅時候咧，當然啦，我哋會填一份 form 先啦。OK，咁我哋要即係做咗呢個基本嘅填 form。OK，咁我哋知道嗰個需要啦，咁樣樣。咁另外咧就係話，當佢嚟到之後啦，咁我哋可能醫生就會仲會開始做問診啦。OK，問診就會知道佢嘅 background 啦，佢哋譬如話而家病緊啊，痛緊啲咩地方啦，佢以前嘅家庭有啲咩病歷啦，等等咁樣樣。咁之後咧，我哋會同佢做一個檢查。OK，檢查包括咧身體嘅基本檢查啦，譬如話聽心啊、聽肺啊、度血壓等等。咁之後咧，我哋會同佢做一個脊骨神經科嘅檢查，咁包括睇佢肌肉啊、關節啊、骨骼等等。咁所以咧，少少 tips， 如果你係要見脊骨神經科醫生嘅話，就要咧着得比較舒服啲、簡單啲。咩叫舒服啊？即係睡衣咁樣 T 恤。咁又唔得咁樣，即係簡單啲。便服啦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同埋咧，如果有任何報告嘅話，譬如 X-ray 報告啊，帶晒佢，咁我哋就清楚啲啦，咁樣樣。好啦，咁啊，由於時間關係，其實好想講下點樣即係個 treatment 嘅。但係首先咧，其實阿 Ronnie 好好啊。咁啊，陳浩然醫生話，如果大家觀眾咧，即係你屋企裏邊關於呢一科有咩問題咧，可以電郵嚟俾我哋。咁我哋下一次預先問定嘅醫生咧，佢喺 on air 答大家。咁我哋嘅電郵咧就係360@wow1.tv，問你哋關於即係身體啊、肌肉各樣痛咧，到時下次咧請阿陳醫生幫我哋解釋好冇？冇問題。好多謝晒。OK。